Hello，大家好啊！呢鋪都係睇廣東麻雀嘅血戰。起手呢，索子比較多嘅，留索子啊。呢度我就打隻白同出去先嘅，因為對嘅都多嘅，睇下有冇機會轉對股啦。攞翻隻白同啦，梗係揈翻出去。跟住呢度諗住上家唔做慢啦，驚下家都會做嘅，所以就提早拆咗對2萬。上家就好大機會做錯㗎啦，下家都係好大機會嘅。3家爭食，我呢度就摸咗一對8索啦。入張就唔係入得好順嘅。呢度我就打隻藍啦，因為始終藍冇翻家嘅，留嚟冇乜意思。終於俾我入到隻5索啦。呢度就入多對1索嘅。入埋9索就拆咗對發財嘅。下家就做呢個混一色索子，上家都係嘅。呢度摸到1揀1索嘅。呢度摸到隻7索，我就打咗隻9索去嘅，不過就出衝俾下家嘅，輸咗鋪5番嘅。但係我呢副牌就清一色面，食到呢都有得圍嘅。對家打咗隻4索俾我，我就成功食到啦。